150幾萬買3棟獨家別墅，咩感覺啊？呢度有溫泉、有湖景、有天又有地，只要你願意揸車個零鐘過嚟呢度度假、退休養老，唔好太舒服啊！呢度咧就係我哋入戶空間啦，有溫泉、有花園啦，哇！我哋浸完溫泉之後，仲可以喺度沖翻個涼啊！咁呢個位置咧本身係，如果我哋唔做花園嘅話咧，我哋完全可以做翻一個停車位啊！因為咧我哋係兩邊都可以設計成開門嘅位置嘅，咁我哋呢度咧啱好係夠我哋停一台車噶。我哋停好車之後咧，可以入嚟我哋呢個小小嘅休息區，咁呢度咧係連通我哋嘅客廳噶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空間啦，仲有咧就係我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多位今晚想食啲乜嘢啊？呢一層我稱之為休閒休息區，揀一張你中意嘅黑膠。今晚飲邊支啊？好啦，各位老闆，你係中意平口定係 V 口啊？哎呀，飲上頭之後行幾步路就可以翻房休息啦。同埋咧，佢呢一層佢呢個房係有一個 L 字形嘅露台，喺呢度吹下風、食下酒都係唔錯噶。3樓都係有睇頭嘅，6天嘅浴缸，瞬間感覺到位啦。就算呢度唔放一個浴缸嘅話咧，哇！呢度做翻我哋自己嘅空中花園，望住出面嘅湖景，慢慢探佢都好。